你飛嘅咋？你咪諗住帶埋我去啊？唔該啊，我只能靠你了。哇！即係捉住嚇，捉住佢飛啊！咁危險！咁危險！呢隻 game 真係好黐線啊！等等先，哇！加油啊！你唔好跌啊！你，我死啦！我覺得佢行落就飛到落去嗰下就會。Oh my god！你飛埋過，你快啲！你快啲！呢隻 game 真係好黐線，呢隻 game 真係唔好意思，有啲遠唔好怪我唔怪你啊，我唔怪你，我未優秀啊，憑我嘅力量冇辦法解決，我會拉你後腿，我決定喺度唞唞先，好可以，我即刻喊啊你去。